飽晒。喺澳門兩個人200蚊出頭可以食咁多好嘢，真係抵到爛。喺澳門兩個人200蚊出頭可以食到啲咩？走，帶你睇下。首先我嚟試下呢個燉湯先。湯嘅味道呢係鹹鹹地，但係甘甜甘甜。呢個湯睇起身呢，好似阿爸阿媽以前細個嗰陣喺屋企燉嗰啲肉碎肉汁湯。哇！我冇睇錯嘛，仲有鮑魚同花膠。呢個鮑魚真係好鮮甜，配上呢個鮑汁真係好正，口感好軟糯，正。呢個係深海大龍躉魚，黑蚊蚊嗰啲黑松露嚟㗎。呢個唔單止好有魚嘅鮮甜，仲有好重嘅黑松露味。你睇仲配埋咁足料嘅上湯娃娃菜，而且蝦味仲好大粒添。呢個套餐完全唔使擔心食唔飽，因為佢仲配埋咁正嘅魚湯稻庭烏冬。師傅真係有心，配埋咁大粒嘅魚滑，好彈牙。木瓜燉雪燕肯定要配埋濃香椰汁啦，先好食㗎。食嗰陣要撈撈啲木瓜肉先好食㗎。飽晒。喺澳門兩個人200蚊出頭可以食咁多好嘢，真係抵到爛。